現在我會講解下第一日手工遊戲嘅玩法。第一日手工遊戲係自由潛水，我哋嚟睇睇有啲咩物資啊。包括咗有呢一個三角環形棋盤，一個咧已經放入咗潛水員膠片卡，並且裝滿咗3/4樽清水嘅水樽，有5張潛水員公仔卡，1張水母卡，15張圓形金句卡，同埋一個6角錐體嘅骰仔。喺遊戲開始之前，先將呢個三角環形棋盤放喺台嘅中間，然之後水樽放喺三角環嘅中間。每一位玩家咧獲分派1位嘅潛水員卡。如果咧只係得3個嘅玩家嘅話咧，只需要其中3張就可以啦。然之後15張嘅金句卡洗勻，平均分俾每一位嘅玩家。現在咧，我會用3位玩家去做呢一個嘅例子，咁樣樣每人咧就獲分派到5張嘅金句卡。如果咧玩家嘅數量並唔能夠平均除盡嘅話咧，部分嘅玩家可能會多1張嘅金句卡嘅。三角棋盤上面已經順次序寫上咗金句嘅文字，先將水母卡放喺棋盤嘅第一個中文字，即係我字上面。然之後玩法係咁樣嘅，遊戲咧先從呢一個嘅那字開始，由嗰一位佢抽到那字嘅嗰個玩家，即係呢一位，將個那字拎出嚟放喺個棋盤那字前面，然之後將佢自己嘅潛水員公仔卡放喺棋盤嘅那字上面，然後咧再擲骰。呢一粒骰仔咧一共有7面，包括咗咧有2個+1、2個+2、1個+3同埋1個嘅水母。另外咧連埋呢個底部咧一共係有7面嘅。假設第一位玩家佢擲到+2，咁佢就要咧向右移2格，將佢呢一個嘅潛水員公仔1、2，咁佢就嚟咗個吸字嗰度。如果呢位玩家手上面嘅金句卡有個吸字嘅話咧，佢係可以將個吸字咧都拎埋出嚟放喺呢一度嘅。但係因為咧佢冇個吸字，所以咧佢就完咗呢個回合，然之後咧就到下一位，即係佢右手邊嘅嗰位玩家啦。右手邊嘅玩家亦都係由個那字開始，首先佢將佢自己嘅潛水員公仔卡放喺個那字度，放咗喺度之後，同樣都係按照呢個骰仔嘅數字咧去到移動。如果佢+3，佢就向右移3格，1、2、3，佢就去咗個我字嗰度。如果佢手上面有個我字嘅，就可以咧打出嚟；如果佢冇個我字嘅咧，就唔能夠打出嚟啦。再到第3位嘅玩家，今次咧佢擲到嘅係+1，咁咧佢就首先擺喺呢一度咧，然之後向右移1格，佢都係冇個加字嘅喎，咁咧都係唔能夠打出嚟啦。好，跟住又回到第一位嘅玩家啦。今次佢擲到都係擲到2，咁咧佢就向前行2格，去咗個力字嗰度喎。咁因為佢有個力字，所以佢就可以將呢個力字咧打出嚟。然之後再到第2位嘅玩家。好，今次咧呢位玩家咧擲到嘅並唔係數字喎，而係呢一個嘅水母。咁樣擲到水母又點咧？呢一位玩家咧就唔能夠將佢嘅潛水員卡向右移動，而係咧將喺開頭呢個我字嘅呢一張水母卡咧
向右移一格。咁完咗佢嘅回合，然之後咧繼續到第三位嘅玩家嘅。若果第三位嘅玩家同樣擲色，佢擲到咧例如係呢一個六角形向咗個底，即係呢個錐體咧向咗上嘅話咧，咁樣咧佢亦都係唔可以係行呢一個嘅潛水員公仔卡嘅。佢要立即咧用隻手撳實呢個樽，令到樽入邊嘅潛水員沉落底之後，佢就立即背誦呢一句金句一次，然之後背完之後就可以鬆開手，讓呢個潛水員咧升翻上嚟，跟住咧再到下一回合。若果喺遊戲嘅任何一個過程，有任何一位玩家喺行嘅時候咧，將佢嘅潛水員同呢一個嘅水母卡重疊，或者擲色仔擲到水母，水母向右移動嘅時候，剛好同某一位嘅潛水員重疊，咁所屬嘅嗰位潛水員呢，就要喺台上面已經打出嘅任何一張金句卡收翻一張咧喺自己嘅卡牌裏邊，然之後背誦金句一次，再到下一回合。由於咧每一次潛水員必須要到達咗你有嗰個字嘅棋盤嘅位置，你先至能夠咧將金句卡打出嚟嘅。所以遊戲上面咧有機會咧係要進行好多個圈，先至能夠咧將你嘅牌去到咧打出嚟嘅。遊戲嘅勝負方法就係邊一位玩家能夠將佢手上面全部嘅金句卡都打晒出嚟嘅，咁就為之勝出啦。